啲叫咩草啊？聽唔到喎。芥子草。哦，芥子草。你邊個識整啊？我咯。你啊？阿表姐識唔識整啊？唔知係。邊個教你㗎？人哋啦。人哋啊？啊，咁耐都冇火車嘅，我想影埋火車添。你想影火車咩？係啊。人哋啲火車我想影嗰啲噗噗聲啊嘛。咁耐都冇。哇！手上我諗真係有幾十條真係。嗱，咁多。整住先啦，好冇？整住先，下次再摘過啦。係啊，走啦！啊，馮欣。10點咯喎。走啊！哦啊！乜嘢啊？魚啊，魚啊！係啊，啲魚嚟㗎，咁大聲嘅。有冇嚟啲湖水怪？咩啊？會唔會有水怪咁大聲？幾多搭嘅？冇帶錶啦10點半咯。差唔多，冇喎，真係冇火車㗎咁啊都。我有佢啦。哇！好多魚啊，真係。係啊。走啊走啊走啊！翻啦！